揸 Tesla 真係慳到錢咩？尤其是好似我呢啲咧喺屋企裝唔到充電樁啦，咁咧每一次咧其實咧我都係要出去黑電嘅。咁黑電呢個 term 係咩咧？咁有一日咧我有 friend 就打俾我同我講：喂，做緊咩啊？而家出去黑電喎。咁我問乜嘢叫黑電啊？你屋企有嘅，咪唔使出去黑咯。咁樣，咁我聽到之後。哦，又好似有啲道理喎！我出去叉電咧，我就叫黑電啦。上年2024年買新車嘅話，27.8萬啦。咁啊，去到2025年咧減咗一次價啦，然後咧再有啲乜乜優惠係23萬幾又出得車。我都未見官已經打咗80個大板㗎啦。其實新車咧就打我哋呢啲舊車，我都未講我架車已經落咗地，我架車已經行咗米數，已經輸咗5皮嘢㗎啦。仲有你個每公里個成本啦，你用車嘅成本啦 ，Standard Range Catalog 咧又寫住哇行到500幾公里嘅喎，咁但係實質上完全唔係呢回事。咁呢個 Model 3一翻到嚟嘅時候咧，插滿電咧係寫住430、440公里嘅，跟4條 EV 胎。仲有一個好中意玩賽車啦、漂移啊，好中意玩車嘅人嚟講咧，嗰4條胎咧，我自己覺得好乸線啊！咁後尾咧我就換咗咬少少嘅跑胎啦，公里數咧即刻係大打折扣啊！而家我得翻20%，我呢缸電咧我係插到滿嘅，我行咗250公里啫。咁即係咧，其實我呢一缸電一定唔過300嘅。好啦，咁我每一次黑電嘅成本係幾多錢呢？如果我每一次都係凌晨1點先去黑電嘅話咧，8頭蚊啦，823蚊咁上下啦。但係咧係好辛苦嘅，因為如果你凌晨1點鐘你先去叉電嘅話咧，咁你嗰度又要排住幾架車一齊排隊去叉電嘅喎。咁你排完隊再叉1個鐘頭電，即係你唔好信嗰本 catalog 同你講咧，由10% 叉到90% 係25分鐘咁樣，因為你隔離係有其他人同你一齊叉電嘅，咁佢就會 share 咗你嗰個 kilowatt 啦。咁喺60個 kilowatt 嘅情況底下咧，係要大概1個鐘。咁如果你係晏晝呢啲咁嘅繁忙時間，多數咧我都會見到大概係200蚊左右嘅。你仲未計你去黑電嗰陣時候，你要拍卡入停車場，咁我當大概30蚊1個鐘先啦。咁即係我每一次凌晨如果我去黑電嘅話咧，就即係大概83蚊，再排半個鐘隊，再叉1個鐘電，即係2個鐘頭加60蚊，83蚊加60蚊，即係大概190蚊左右嘅黑電成本啦。如果我晏晝去黑電嘅話咧，我當 average 喺240蚊度啦。好啦，咁240蚊到底我行到幾多公里咧？咁其實都係200零公里。咁我揸翻油車得啦。其實我嘅每1公里嘅成本都係要1蚊1公里咁上下嘅喎。咁我慳緊咩錢啊？我仲要辛苦自己，每晚就要諗點樣去叉電。2020幾年啊，我哋係買方便嘅。我哋不嬲都係買方便嘅，買罐可樂點解要去七仔買啊？但係其實咧，我發現咧，原來揸電車咧係一啲都唔 Q 方便嘅。我每一個行程咧，其實我都要度住，好痛苦嘅。而家3點鐘，咁啊，我可能約咗個客5點鐘，咁而家我落到柴灣夠電嘅，落到柴灣之後咧就未必夠電去元朗咯喎。咁個客咧就約咗5點鐘，咁唔通我又同佢講啊，李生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架電車咧冇電啊，咁所以咧個 meeting 咧可唔可以褪後半個鐘啊？我去叉電，我去黑電先咁樣。咁其實對於日常工作啦，或者可能揸住佢出入，真係好 Q 唔方便，好撚反智嘅。喂，調翻轉啦！如果我揸架油車啊，我求其篤 Google Map 邊度有油站，埋到去2分鐘我入完個油啦。咁你可能你會同我講話，你係你條友仔啊，冇乜 planning 啊，嗰樣嘢你先會咁啫。咁但係當如果你出門口係有60-70% 嘅時候，其實咧因為架車咧真係唔係行到好多公里嘅啫，換咗4條胎之後係行得200幾公里。你揸住60-70%，其實可能你得翻100幾200公里。咁你行3個點咧，其實已經盡咗㗎啦。當然啦，你唔好3個點全部都係喺九龍，咁你梗係冇問題啦。你試下元朗落下柴灣，跟住出下中環，跟住又去下將軍澳，唔夠用㗎。自從咧上年買咗個 Tesla，mostly 好多時間都會係揸緊架腳車㗎嘛，好似而家咁。有時有啲 friend 打嚟話，嗰度有個 car meet，嗰度有個 event 咁樣，你嚟唔嚟啊？咁我都係覆佢一句，冇啦，我揸緊 Tesla 咁樣。咁其實點解咧？即係身為一個好中意揸車嘅人，揸住佢其實某程度上係好肉酸啊！嗰件事，即係我其實本身唔係咁敢周街同人講，屌我腳車係 Tesla 咁樣。咁啊有一日咧，我喺銅鑼灣嘅波斯富街啦，咁啊諗住去利苑食飯咁樣，前邊咧就停燈口咁啱撞到架 GTR 34咁嘅物體啦。哇！當下好收家，即係其實我咁中意車，點解呢一刻我去食飯，我係會揸住架 Tesla 去食飯，而人哋點解係會揸住好多人嘅 dream car 架 GTR 34去食飯，而我係屌揸住架 Tesla 一個老母牛。
去食飯咧？大多數時間咧，即係如果我揸住個棍波車嘅話咧，我會喺度喺度拖下波啊，做下 heel and toe 啊。平時揸住佢嘅話咧，大多數我都係一上到 highway 就 autopilot， 跟住好冇駕駛樂趣咯，真係。如果你話5個原因我係好想賣咗個 Tesla 咧，嗱，第一就係好收家啦，慳唔到錢啦，未見官就打80個大板啦，一啲都唔方便啦，仲有呢個要黑電啊，呢啲原因就係令我好想賣 Q 咗佢啦。個 Tesla 咧都有好多位啊，其實我好中意啊，例如係即係你知有啲的士咧好 Q 乞人憎噶嘛，譬如2收1啊嗰啲位，起步嗰啲位，佢硬係要督住你噶嘛，你揸住個 Tesla 咧你無敵噶啦，就算你揸住個咩掃把佬啊咩成你都要咁樣起步你先彈得贏佢嘅。但係揸住 Tesla 咧就唔係啦，直接就嚟啦。咁第二樣嘢就係個 autopilot 啦。頭先我就話可能冇乜駕駛樂趣，有啲咩事其實我都係一上到 highway 我就 autopilot 去到目的地。上一次去日本租咗架 FL5，咁 FL5 咧係有個類似 autopilot 咁嘅 function，佢會自己跟線啦，跟前面啲車行啦咁樣。我發現咧我冇咗呢個 function 唔得啊！自從我揸咗 Tesla 之後，咁唔通我真係要買 FL5 咧？咁其實仲有2樣嘢啦，例如夏天好 Q 熱嘅時候咧，我好中意一瞓醒嗰下咧，你係開個 app 開咗個冷氣去，跟住然後咧架車已經係好凍嘅，總之我一落到架車嗰度咧雪房咁樣嘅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即係佢有啲360鏡頭啊嗰啲，我完全唔使裝車 cam，即係呢樣嘢我覺得係值得讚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你就算買架90年代嘅 JDM，你裝車 cam 啫嘛，有幾難啫？即係呢啲都係解決到嘅嘢嚟嘅，但係 autopilot 就真係解決唔到嘅嘢嚟嘅。仲有時咧，中間我可能要等人有半個鐘係冇嘢做嘅，平時可能揸住其他有車做腳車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去揾個地方食個下午茶啦，冇標位要揾下標位啦咁樣。揸 Tesla 咧就唔會啦，直接咧就停喺條街邊嗰度，跟住然後咧就開大個冷氣，較低張凳，跟住就喺度撳電話啦。而家我有得翻10幾個%，我又要去叉電啦，拜拜。我哋要黑45分鐘電，呢45分鐘咧就喺度鳩流流啦。好彩我哋今次去有得食餐，有地方俾我哋行下食下嘢，乜都好啦。哇！就有人喺度買 Tesla， 走啦！後面有幾多架？有2架排緊隊喎，得炒！終於黑完電啦，唔知幾錢咧？天都黑晒啦，你見到粒幾鐘，即係如果喺你忙到冧晒檔，你冇電咗一下咧，真係仆街嘅。不過有一成好好，好似唔知2嚿定3嚿就已經有 free parking。啲商場唔係啊，5嚿水先有1個鐘、2個鐘咁樣。咁但係頭先為咗咧攞個 free parking，無啦啦使多咗3嚿水㗎啦。即係呢啲咪無妄之災咯。即係我唔使呢3嚿水，我要俾譬如25蚊1個鐘啦，咁2個鐘咪50蚊咯。17% 差到滿係用咗幾多錢咧？嗱，而家咧就係開個 app，咁實質咧係差咗280幾蚊嘅。差咗1個鐘頭2分鐘，當中可能有啲錢係一啲用劑費啦，因為我哋特登係揀喺一個繁忙時間去叉滿去睇下要使幾多錢啦。夜晚叉咗我相信係平一半嘅，咁我當每隔2日要叉一次電，一次咧就200幾，一次又100幾，咁拉上補下應該每日要叉100蚊電到啦，你當每個月都係行2000幾公里嘅啫，咁但係我每個月要叉3000蚊電，咁咪即係個幾1公里咯，個幾1公里，我使乜揸電車啫？錢又慳唔到，又要辛苦咗，去睇車啦，不如換車。